我又返嚟啦！變化永遠都係快過計劃嘅。本來我諗住開始拍三變戰士，第一個拍嘅呢就係智慧魔星嘅。點知工作室嘅閃電呢就已經出咗街啦。咁啊，而家大家都係講緊閃電，咁啊唯有轉 plan 啦。咁我都係先講咗閃電先啦。咁我嘅閃電呢就係呢個全世嘅閃電嘅，我就唔想買呢個工作室嘅閃電啦，因為冇乜必要。咁啊例牌都係先講價錢先啦。咁啊呢隻嘅價錢呢都係硬食價嚟嘅，咁94蚊9毫8。咁但係呢，我買嘅時候呢，佢就已經打折係半價噶啦。咁半價之餘呢，仲要係我有張 gift card，咁所以呢，我實際上只不過係俾咗19蚊，咁就已經可以攞低呢隻閃電。咁所以喺呢個價錢上面呢，我係完全冇呢個參考價值嘅。咁我係以一個好平嘅價錢去買低呢隻閃電。咁買佢都係因為係三變戰士啦。咁買完之後呢，就出咗隻軍綠色重塗嘅版本，亦都係全細嘅。咁之後就有 DCS 嘅動畫色啦。咁仲有而家係工作室線嘅又係動畫色啦。咁基本上呢隻模具都係重塗過好多次噶啦。咁點解我放棄唔買工作室嘅閃電呢？因為我覺得呢隻嘅閃電呢，反而係更加之好玩嘅。雖然佢個配色上邊冇86咁好，咁但係呢隻呢，佢俾咗好多啲透明件。咁透明電鍍同埋夜光呢，都係我啲難以抗拒嘅位嚟嘅。只要有呢啲嘅話，我都會優先考慮噶啦。咁啊呢隻呢，其實佢都係有透明件嘅啦。呢度呢係有透明件。咁我覺得做得都非常之好啦，冇必要再去買工作室嘅閃電啦。咁啊，既然閃電呢隻模具用咗咁多次，咁我哋例牌都嚟點評一下啦。咁首先都係先講下人形先啦。我掹咗兩支槍仔出嚟先。閃電嘅人形嚟講，其實同動畫嘅顏色咧，因為而家有工作室出嚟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大家會見到 DCS 嘅版本咧，其實都似噶啦。咁但係動畫色咧就更加之似。咁但係我自己反而係覺得冇乜所謂嚇。呢隻我覺得已經係玩具色，已經係好還原噶啦。咁啊有幾個做得比較好嘅地方嘅嗱，首先依度嘅本來嘅一個空嘅位置啦，呢個吉位啦，佢就會有塊擋板嚟去擋住嘅。咁咪做得好咯，係咪？咁樣做先有誠意噶嘛。咁呢邊都係啦。咁另外呢啲地方咧係用銀色嚟塗，我都中意嘅。咁呢啲都有細節位，好多唔同嘅細節位都有。咁啊頭雕啦，我哋睇下個頭雕。頭雕我都已經好滿意嘅，呢個紅色眼鏡框嚇。咁後邊咧的而且確係冇佢嗰支炮管去突出嚟嘅。咁但係你係可以後邊有一支嘅。咁如果你覺得唔中意嘅話咧，你都係可以將佢掹出嚟啦，還原翻當年嘅感覺。咁你就將佢擰過嚟咁都係可以有一支大炮管嘅天線嘅。咁喺人形底下嘅可動咧，都係合格線啦。嗱，隻手可以呢度有個擋板啊，可以抬起身啦。咁啊，呢度有90度啦。咁隻腳咧就接地都係有嘅。咁然之後可以做到嘅動作就係咁上下啦。咁唔會話特別出彩咯，就只能夠講係合格線以上啦。基本上都係唔影響大家去做各種唔同嘅造型嘅。咁啊，後邊就有一個龐大嘅坦克喺度，咁啊作為一個書包。咁呢個龐大嘅坦克書包咧，就梗係有少少負擔㗎啦。咁我見到有人嘅一個極端嘅玩法咧，因為佢每一個形態都變得唔係咁好，所以有一個好極端嘅玩法就係咁有人咧會將中間嘅呢度有個軸叫咩啦？呢度有個軸位，將呢條軸咧就喺呢邊度懟咗佢出嚟。咁喺度懟咗出嚟之後咧，咁其實係唔影響成個人形嘅。咁然之後你要黐翻個書包落去又得，咁唔黐又得。咁然之後變成飛機嘅話咧，就會好好睇啦。唔要咗後邊呢一橛嘅話，如果變飛機嘅話就非常之好睇。咁呢度亦都可以單獨變一個坦克嘅殼出嚟。咁當然啦，我就唔會去玩到咁極端嘅。咁
我覺得我勉強可以接受啦嚇。咁如果你唔係好鍾意佢嘅飛機形態嘅話咧，咁仲有一個第四形態可以變出嚟嘅。咁我哋而家試下去變佢嘅第四形態。咁啊，都係先將個頭攞出嚟先啦。咁個頭我就會將佢擰去後邊嘅。咁啊，完之後呢個位咧就有個機頭。嗱，透明件咧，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睇嘅透明件。咁我反而係唔鍾意動畫式嗰種做法咯。咁你既然作為一個載具，你梗係想佢還原返本來載具嘅顏色㗎啦，會係一個透明色啦。咁如果你又唔要呢個透明色，淨係要返個動畫色嘅話，我覺得就會細節上面少咗好多咯。咁我自己就唔係咁鍾意啊。好啦，咁啊，將兩隻手攞開，好，然之後將呢隻手都係我哋棘喺後邊，跟住就將呢度攞出嚟，呢度個碌位，咁樣就合翻好呢度先。咁呢個坦克咧就將佢擰去後邊。咁啊，手呢兩個位咧都係有兩個棘位嘅。嗱，呢個位置同呢個位置嚇，咁我哋就將呢個接口位棘好佢。哇，真係有啲難度啊！玩咗咁多次都係唔係咁容易棘得好。呢邊都係兩邊整好咗。好，咁啊，將呢個擋板就攞落嚟，咁隻手咧就可以轉落嚟後邊嘅。咁我就鍾意隻手咧呢個位置喺擰好佢，咁啊擋板咧就擰去後邊，好啦，可以擋住佢啦。好，咁呢邊隻手就 OK 啦。咁啊，另外一邊都係 OK。好啦，咁啊兩隻手都搞掂咗啦。咁啊兩隻腳咧，當然咧就係唔需要啦。後邊呢兩個機翼將佢反翻出嚟啊。咁然之後我哋畀多兩支槍佢啦，咁啊唔揸喺手啦。呢個就係除咗三變戰士之外嘅第四變形。咁當然呢兩個可以先攞開先啦。咁啊，盡量翻後少少，就係超時空要塞嘅玩法啦。咁我哋再畀啲群眾演員佢好嘛？畀啲群眾演員佢，再畀啲群眾演員佢，唔夠喎，係嘛？呢隻放，哎呀，真係唔係咁好擺。仲有一隻，好啦，群眾演員就齊晒啦。咁呢個咧就係超時空要塞嘅戰鬥小隊嚇，咁就由閃電嚟去帶領。好，我哋攞走啲群眾演員先。咁啊，當然啦，你變完呢個超時空要塞嘅半人形模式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繼續將佢變成飛機啦。咁啊，都係先拆開係嘛？咁我覺得佢隻腳咧嘅收納咧就好巧妙嘅，因為咧佢係可以將呢個位成個反起，咁然之後咧就將隻腳都係摺疊形式咁摺落去。咁但係佢摺個位咧，其實佢呢度有收藏咗好多段關節喺度嘅呢度。咁所以摺嘅時候一定要摺到位，係啦，咁先就可以收得好嘅。咁啊，收嘅時候順便嗰個機翼都係反出嚟啦。咁呢邊都係，亦都係要將呢個位收入去，一定要收到好好先得㗎。OK，咁啊，跟住就將兩個噴氣管。呢度咧就好硬啊！玩咗咁多次都係咁硬，呢個位要好用力咁去摺。OK，哇！幾大聲。好，咁跟住摺翻好佢。咁我哋呢兩個機尾，跟住就收隻手入去咯。收埋隻手入去，隻手都幾多下喎。首先呢度要反隻手入去。收翻佢，
咁我頭先又調整咗一輪，咁啊隻手呢個位其實都幾難收嘅，收嘅話咁其他位再合翻好之後，基本上個飛機形態就出咗嚟啦。咁呢度係可以將個起落架攞出嚟嘅，哇！呢個起落架真係難攞。OK，呢個起落架同埋後邊呢兩個的仔，咁就可以放喺個地面嗰度，咁啊形成一個有得支撐嘅位置啊。咁但係呢一個飛機嘅形態咧，就梗係全世界都唔收貨啦。咁你睇下後邊呢啲幾咁巨大嘅位置，基本上你好難以去無視呢啲位咯。咁睇係好啲嘅，即係你咁睇嘅話，呢啲係乜啊？呢啲係好難以去無視呢啲位咯。咁所以好難怪就話，即係有人好睇唔順眼呢啲位置嚇，咁就將呢一個位置將佢拆咗出嚟啊。咁其實真係嘅，呢個軸冇咗呢個軸嘅呢個位咧，咁嘅形態先至係部飛機咯。嗱，你見到唔要咗下邊呢一橛嚇，我哋淨係睇上邊呢一橛。嗱，上邊呢一橛嘅位先係一部好靚嘅飛機咯，唔要咗下邊呢一橛。咁呢個軸嘅話嚟去拆咗佢，我好明白嘅，我好明白點解要咁去做嘅。呢個軸拆咗佢嘅話，唔要咗後邊呢一橛嘢嚇，呢一橛嘢簡直就係一個飛機嘅展示架啊嘛，起落展示架嚇，唔要咗後邊嘅呢一橛嘢，咁先至似一部飛機咯嚇，做一個支撐係咪？係啦，咁所以飛機形態基本上就係都幾失敗啊！冇得去洗啊，點洗都洗唔甩呢個飛機形態啊！好啦，咁跟住我哋再將佢變成坦克車啊，變成坦克車真係難，又要收翻啲機翼入去。好啦，我哋先將佢拆開先啊！咁你手其實都算係變好咗噶啦。好啦，咁啊又要收翻呢啲機翼入去，而家係要以摺疊嘅方式，然之後再去收翻啲機翼入去。好，咁啊收好咗一邊，咁另外一邊都係啦，要以摺疊嘅方式收，摺翻好佢。再溝好佢，咁呢度就梗係要收翻個機頭入去啦。咁呢個好還原當年嘅動畫嘅，整翻個頭出嚟。當然有人會覺得哇，呢個頭算係乜啊？咁但係還原嘅，呢個係還原當年動畫嘅一個造型嚟嘅。咁我係可以接受嘅，因為我哋睇開場白嘅時候，呢個位就係會有一個機頭喺度嘛，係嘛？咁所以都睇慣咗啦。咁當然你嘅真正嘅坦克係唔會咁樣噶嘛。但係咁多年就已經睇慣咗。好啦，呢兩個接口位都係要接翻佢。完之後，佢同上邊嘅呢塊板呢度有個位，又可以接埋佢。好，跟住就係後邊呢個，哇！呢個有一大排，先掹翻出嚟先。呢度機尾又要收翻好佢。呢度有一個好大嘅摺疊位，摺佢落去，吸翻我呢度。呢度亦都係啦。接翻個機尾，然之後反呢個位出嚟，呢個又係兩摺嚟啦，同前邊咁啊，都係要接翻佢。哇！呢度又要反翻出嚟，好啦，呢度同呢度接翻佢呢個位，前
邊有少少頂。呢個位咧其實都好迷嘅，即係次變真都好迷嘅，唔係咁容易變咯。咁啊，隻手其實呢度有個接口位咧，係同呢個位係接埋一齊嘅。咁當然呢個位唔係咁容易接啦，真係唔係咁容易接啦。勉勉強強，好拍一聲，好啦，咁啊上半身就搞掂，最尾就係個坦克嘅炮台咯。我哋拎翻支長嘅炮出嚟啦。咁啊，其實坦克車嘅形態咧就好適合帶出街玩嘅，好適合去帶出街玩嘅。咁啊，仲有佢畀嘅呢兩個都幾唔知點嘅配件。多兩個配件咧，其實係好玩嘅，即係你有兩個配件係好玩嘅。如果你唔鍾意嘅話，咁你就唯有掹咗佢啦。呢啲係重火力嘅炮，兩面都係啊。咁佢咁啱呢度咧，就畀一個接口位你，咁就將佢放落去，一個重火力嘅炮。咁啊，然之後仲有兩支槍，咁你想放邊都得㗎啦。咁我哋對稱啦，調返轉，好放佢。咁佢仲有畀把劍嘅，畀把劍，把劍就放喺度，阻住支炮嘛。唉，係啦，攞開啦喂。重裝甲坦克車形態，唉，呢兩個真係係嘛，有又好，冇又好啦，咁都係一種玩法嚟啊，係嘛，一個坦克車。坦克車其實就幾靚嘅，我都覺得坦克車嘅形態咧係可以收貨嘅。咁呢兩度咧就可以揭上去咁你話完全擺平就有啲頂啦。咁啊，只能夠呢兩度係咁樣收，咁樣做。坦克車形態靚嘅，支炮又可以咁樣，係嘛？咁呢個位咧，我係好滿意噶啦。即係作為三面戰士，你有取捨，佢取捨個位就係喺坦克車嘅形態底下就呈現得比較好。飛機嗰個就真係，唉，棄之可惜係咪？咁你又冇喎，你一定要有呢個位有少少吉啦，但係都可以接受啦呢啲位置。咁你再望翻呢度係有啲啲嘅窿位啦，但係你呢個狀態呢個角度去睇就好睇嘅。咁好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坦克車嘅形態。咁最後咧我再講下呢兩嚿嘢可以點樣玩嚇。咁個玩法咧其實都好多嘅，你可以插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多嘅。你可以插喺旁邊咁會作為一個重火力嘅輸出。咁我插法都有好多啦，咁你可以係打橫插就得啦。佢應該仲可以打豎插嘅喎，真係難。係一個重火力嘅輸出。咁你亦都可以將佢擰過嚟，因為太長啦，係咪各位？顯得唔係好協調，係咪？亦都可以咁樣擺嘅。咁我平時有另外一種玩法咧，我係好鍾意咧，將佢作為一隻高踭鞋。嗱咁樣，佢就變成咗一隻腳，係嘛？咁然之後個腳底咧會有個位，我哋砌得靚啲，咁樣插咗落去，另外一邊都係。插落去，好啦，
咁咧佢會多咗對高踭鞋。哇！我哋專門睇隻腳啊，顯得隻腳咧就特別高嘅。好，咁樣咧就係一個高踭鞋嘅玩法。咁當然啦，佢除咗呢度喺閃電可以玩之外咧，其實佢仲可以同大力神一齊玩嘅。我哋攞大力神出嚟，大力神實在太大隻啦。呢隻就可以係佢嘅手。咁呢度咁啱咧，佢都係有個突出嚟嘅位置啊，咁就可以同大力神隻手咧就可以合埋一齊嘅。咁佢又係紫色喎。咁就啱啱好放入少少。好，咁呢個係同大力神嘅玩法。咁另外一邊咧，如果係要成個放上去咧，就冇辦法，因為呢度有個軸位係頂住咗嘅。咁但係你都可以去換隻手位嚟去玩。咁你同大力神合體嘅時候，你就多咗種新嘅手嚟去做一個替換啦。好啦，最後再嚟一個飛行背包形態嘅閃電做個結尾啦。而家喺全新嘅全世閃電嚟講咧，就已經好少噶啦。咁當然你喺某魚上面應該都仲可以執到嘅。咁你話二手嘅就梗係好多啦。咁個價錢亦都會好平，完全就係而家嘅工作室閃電難以媲美嘅一個價錢啦。咁睇你個人中意啦，我都係中意有透明式嘅配件嘅全世會多過而家嘅工作室嘅閃電嘅。有人亦都中意全部收晒。咁如果你話淨係可以揀隻嘅話，咁我個人就梗係覺得全世嘅閃電會好啲啦。咁如果你覺得你中意工作室嘅閃電，亦都可以嘅。呢個純粹就係個人喜好。咁關於透明式嘅呢樣嘢，唔係話邊個啱，而係話你個人嘅喜好嚟嘅。好啦，咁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咁歡迎大家關注、點讚、轉發。OK，拜拜。